家好，歡迎嚟到專營地產，我係 Stella。今日嚟到筆架山1號，介紹呢件望內園嘅筍盤，我哋一齊望下。呢度係筆架山1號2座中層醫室，實用1062尺，3房1套。咁呢個係原跡，好光猛啊呢一間。咁我哋出去睇下，北一有個大露台啦。咁呢邊係向北嘅，望返內園，咁都好開揚。呢間都執得幾企理㗎，嗱有個大玄關位啦，一入嚟可以擺好多鞋櫃。咁呢個原跡間隔啦，左邊係個廚房，裏邊係姐姐房，可以喺呢邊瞓啦。呢度就係個冷氣機房，兩邊房。好，睇咗呢邊先，呢邊呢個係個睡房啦，咁呢個係主人房嚟嘅，有埋個套廁。主人房，咁3間房都係望廳嗰個方向啦，望返內園。呢度第3間，呢個客廁有窗。呢間連埋車位，如果大家有興趣睇，歡迎隨時 call 我啊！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